其實咧，大家咧睇好多香港電影咧，就有一啲好熟悉嘅人物咧，就你成日都會喺嗰啲電影度咧見到，但係咧大家可能就唔係好熟悉佢嘅背景，又好似我哋成日喺好多新藝城嘉禾電影都見到嘅就係阿長哥楊有祥先生，係啊，阿長哥你好，係啊，你好，你好，係多謝接受我訪問啊。咁咧就係咯，即係因為我哋即係大家觀眾咧，成日都見到你真係。好多戲都有客串啦，即係做幾個鏡頭，但係都好深刻嘅。其實好似真係開心鬼啊、我嘅日來香啊、審死官嗰啲咧，係啦，都就唔知咧。其實你就其實都喺即係 TVB 以前體育組啊，或者係啦做導演啊，或者係啦好多嘢咁想都同你傾下啦，係啦。其實咧，大家咧睇好多香港電影咧，就有一啲好熟悉嘅人物咧，就你成日都會喺嗰啲電影度咧見到，但係咧大家可能就唔係好熟悉佢嘅背景，又好似我哋成日喺好多新藝城嘉禾電影都見到嘅就係阿長哥楊有祥先生，係啊，阿長哥你好，係啊，你好，你好，係多謝接受我訪問啊。咁咧就係咯，即係因為我哋即係大家觀眾咧，成日都見到你真係。好多戲都有客串啦，即係做幾個鏡頭，但係都好深刻嘅。其實好似真係開心鬼啊、我嘅日來香啊、審死官嗰啲咧，係啦，都就唔知咧。其實你就其實都喺即係 TVB 以前體育組啊，或者係啦做導演啊，或者係啦好多嘢咁想都同你傾下啦，係啦。